你講俾我知道你嘅咩情況？腳腫得好犀利啊！腳腫到好犀利啊！啊哈！呢成個幾禮拜排冇嘢排出嚟成個禮拜冇排啊！啊！肚脹脹咯，咩？喲，肚婆脹脹咯。呢啲叫乜腫？哦，跟住之前咧，我痔瘡我揾個唐醫同我攞啲藥醫咗冇割啦。咩唐醫？嗰啲中醫啊？中醫啊啊哈！冇割，嗰個傷口咧嗰陣時痛，呢幾日就冇咩痛咗。佢幫你割咩？唔係割痔瘡啊，啊哈！外瘡同內瘡啊。啊哈！你俾個寬我。佢俾你做咩搽？佢唔知搽藥啊，唔知嗰啲，肯定係唔係冇割嘅。哦，搽嘢啫啦。啊！做咩你有痔瘡唔揾我咧？我之前有同你講過嗰陣時，有噶嘛？痔瘡內瘡我哋都係咁樣做噶我嘛？俾你睇下，我哋都係咁樣做噶嘛？我帶我老婆嚟啊！師傅，你哋知我驚咩冇？我中風，你唔好做我醫生啦，做我哋師傅度，我梗係唔識路啊！哎呀，我冇搞笑啊！有食緊咩藥冇你？完全冇食啊！你我講冇食啦嚇。止痛藥啫，因為嗰排頂唔得啊，止痛藥，跟住嗰啲排水毒嗰啲藥啊，都唔得。因為冇諗到啊，個塞掹塞咗啊！師傅做咩會又飲又食翻嗰啲藥咧？嗰啲全部都係嗰個害人嘅短期嘅啫。都係唔得我知你同我嘅，講好涼好壞嘅。因為食壞人嘅嗰啲藥食係啊咗你重過死啊！食咗你重大鑊啊！因為涼嘛，因為你腫係咩熱能唔夠，腫就係熱能唔夠咗嘅，同埋佢啲腫嘛，成個肚都脹咗，呢個係佢係排唔到咗，排泄出問題咗嘅。有食中藥埋嗰時有開中藥你食冇？中醫有開中藥你食冇？佢有俾啲藥我㗎，佢俾咩藥你食？我唔知係咩藥嚟嘅，煲㗎咩？冇藥丸嚟嘅。藥丸嚟㗎，painkiller 嗰啲啊，中醫俾你嘅係咪？中醫俾你嗰啲啊？啊！唔得嘅喎，你其實你要飲多啲薑，又冇飲咗，做咩冇飲咗？咁耐冇飲咗啊？好耐冇飲咗啊？2年喎，2年冇嚟，2年都冇飲過啊？夠力喎你！薑日日每個人都愛飲嘅，走唔甩。我都愛飲啊，你都唔使飲咁犀利。我日日都飲啊，咪就係咁嘅事咯。我就係日日飲，因為佢冇熱能，佢先會腫。因為如果西醫又開嗰啲藥全部都係涼嘅，咁中醫開俾你都係涼嘅，咁兩邊都涼，咁啊熱能肯定唔夠，肯定排唔出嘅。冇相干，你揾到咗就俾我知道嚇。我係俾你睇個痔瘡啫，冇睇啊！即係講一粒好大粒紅成粒紅，好似嗰啲一樣嘅，其實佢而家生肉嗰啲咁。生喺出邊定生入邊？入邊出邊又有，出邊出邊嗰啲冇。依家仲有冇而家？依家仲有少少嗰啲唔知係皮啊咩谷咁大粒到嗰陣時，屙到谷佢又痛啲。哎呀，其實你體傷冇處理好，你痔瘡都唔會好嘅。體傷嗰個體傷，哦，我啱啱轉做好一個痔瘡嘅，啱啱轉好咗。係啱啱轉做好一個啫，我依家着緊 pamper 應該冇影響啊。冇影響啦，病都冇。有依家大小便有冇問題？小便冇問題，仲係可以屙到順。大便依個幾禮拜咯。嗰陣時幼嗰陣時係咪？就嗰陣時幼嗰陣時冇實蘇乜係嗰啲細粒水啊，細粒水啊係咁啊。你呢個因為你記得我有腸癌啊，師傅。你之前係咩腸癌係咪？我嚟係腸癌先㗎嘛。OK 跟住，因為你做開倉，跟住我心又唔好，心臟又唔好。嗯。我個腰子又唔好。嗯。係咯，心臟腰子你仲食嗰啲藥，心臟就係已經影響到嗰個心臟咧，係咪？如果你食到寒涼嘅藥，好快見效嘅，好見效嘅。你一見到佢一定腫嘅，一腫係通知你熱能唔夠嘅問題。我同你講嗰日，因為痛個頭啊，我痔瘡個傷口好似唔好得。上個禮拜我去阿信達，有咩嗰啲不良醫生冇道德㗎，師傅好似你講，佢以前你同我講嘅嘢，我心記得，蘇媽係呃人㗎，攞你我哋嚟做白老鼠啊！係啊，捉我去 scope 喎，scope 咗我明暈陀陀啦，你知佢打針，出咗嚟佢講CT scan 又叫我簽名，CT scan 啊好傷我哋個身體啊！係啊，又整我一單嘢
所以我老婆講：你冇去揾佢，我仲揾佢，有咩揾法咧？不如醫生啲好似直頭嗰啲呃神騙鬼咁，不頂唔順我痛喎，所以冇辦法諗都冇嘢諗都冇得諗，咪得咗。揾我噶嘛，就係收尾又清醒咗，要翻嚟揾師傅嚟。OK 啦，可以啦，我幫你處理下，呢個幫你做記錄嘅啫，呢個，因為好耐冇嚟咗佢。佢總係熱能唔夠啦。OK， 你幫我講拜6號。啊哈。夜晚屙到天光6、7擺。夜晚屙到天光啊？心乜淋鼻屎？心乜淋鼻屎啊？臭嘅。哎呀，嘔晒出嚟啦！啊，好臭嘅。好臭啦！夜晚屙到天光啊？屙幾多擺唔知道啦。6、7擺。6、7擺啦。心乜都有嘅。禮拜咧？禮拜有仲有屙冇？禮拜拜一，今日拜二冇。冇啦嚇，肚有細啲冇？應該有。有鬆啲冇？覺得有鬆啲冇？有淋啲啦嚇。個腳一面流水，你睇流好犀利。講一陣間個地下都乜濕晒㗎。而家逼水嘛依家。啊。正常位喎。有淋啲咗啦，呢度都開始流啊。你睇下邊嗰度啲淋啲好似。佢出緊水啊，心乜出緊水。出緊水啊！所謂淋啲有冇個位咁脹啊？冇咁脹係，薑有飲喎。有啊，呢度淋。喺呢度仲係好大嚿啊！淋開好多咯。淋咗好多啊！一定要排到先。咁 OK 啦，我哋先做個記錄先。OK。